旺角蘇聯按手了幾天，剛才段案都很清楚，今次呢其實連續兩天都達不到這個7-2的大多數判決，我們就不能夠，控方律師就一定是要求給他們多些時間，但也不能夠因此說法官呢就是屌你老尾，就是一定是偏向這個建制的，起碼他們都說了，如果再達不成的屌你老母，那你也要跟法官說，OK？咁我就而家呢度就冇乜好講啊，肉隨砧板上，任你嚟講啫。如果跟翻舊年判案嗰個情況，其實佢哋好難走得甩嘅喎。2016年大年初二嘅旺角騷亂，梁天琦等人嘅暴動罪喺高院重審，陪審團退庭商議咗5日4夜，足足43小時，其中6項控罪終於有結果啦。陪审团以7-2大比数裁定梁天琦暴动罪名不成立。同梁天琦一起重审暴动罪的仲有李乐文和林傲谦，两个都同样以7-2大比数被陪审团裁定暴动罪名不成立。两个都因为冇其他罪名在身，估计可以当庭释放。咁但系点解特别喺呢个美国队长容海怡嗰度咧系咁大争议呢？啊，即係對於佢嗰兩個暴動罪，咁我哋要從好多個角度去睇啦。咁首先就係我哋認識容偉業嘅。如果認識容偉業嘅朋友就知道，佢嗰日當然係會喺現場啦，要去咁熱衷於呢個社會運動。係啊，但係你話佢會暴動咧，我真係或者會做一啲屌你老母掟，即係放咩縱火啊嗰啲嘢，我真係唔撚覺得佢會做嘅喎。同意。他不会，绝对不会。至于容伟业被判罪成这几条罪，法律界人士分析，容伟业辩称当时不在场，陪审团明显不接纳说法，因为警方拍到他扔水樽和砖，而在花园街的片也都清楚见到他。他是被人打都是戇鳩鳩喺度，因为大只啊，希望缩埋啲肉，于是乎你打他他没那么痛咁解嘅咋。系你打他我好怀疑他识唔识得，嘿。我不要说隔完之后还拖，我也很怀疑啊。即是他揸个盾牌真的是装饰来的。屌你当然绝对是啦。首先这个美国队长的盾牌真的很好笑。OK? 那而他连新闻报道呢都报道美国队长容伟业呢，那其实作为一个参与政治的人呢可以做到这样呢都是一个成就来的。他懂得选美国队长好像挺嗨啊，挺劲啊。其实当日呢啊！當我哋見到嗰幅相咧，點解叫美國隊長呢、就係有一班差人喺佔領時候啊，係啊拉佢10多個圍住佢，唔止10多個，我揾翻張舊相係前前後後真係即係千軍萬馬幾十個差人圍住個美國隊長去拉佢。咁我喺度諗，屌！於是我就大起墮啦。跟住劉家雄俾電話我，喂，你有冇美國隊長電話？我做乜撚嘢？美國隊長俾人拉撚咗，我話美國隊長俾人拉，一喺我心目中，即係我唔能夠話佢係楷子啦。但係嚇，屌你，佢俾人拉。如果佢都俾人拉，我屌你，日日要判死刑3次。跟住我即刻撳我 YouTube， 即係 Facebook 睇下啦。哇！屌你洗版啊，幾撚型啊！即係人咧唔緊要，一幅相咧就真係即係改變歷史噶啦。係啊，跟住佢又高大。嗱，佢亦都自此就起朵啦。之前冇人識佢噶，於是乎咧吸引咗好多嗱，我要咁講嗱，我並唔係我嘥佢嚇，大家搞清楚。吸引我好多異性，因為點解咧？佢高大，佢仲高大過我。靚仔嚇，靚唔靚仔就見仁見智啦。但係要咁講咯，你係會發覺你同佢傾下偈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咦？點解眼神咁撚唔係飄忽啊？係咁撚專注嘅咧？佢個眼神係即係簡單啲講係呆滯啦，即係唔好聽啦。咁撚專注嘅，屌你老母，雙眼係絕對冇神嘅。咁但係。即系要出嚟射运，而家搞到咁样，我真系唔知点讲，因为我个贴系写系同南方嘅往事。因为佢话我要抗争，要不义，佢而家俾人拉，肯定系不义嘅，呢个肯定系不义。系啊，但系佢系咪究竟有足够嘅理解能力去理解咩叫公义咧？我系好怀疑嘅。OK， 嗱，后来咧，嗱，先唔好讲我同佢嘅过节。其实我就同佢冇过节嘅，我唔知点解，我到而家都唔明点解佢会搞鸠我。咁但系我又唔觉得咧，系佢有能力搞鸠我嘅。我觉得又系操纵佢话。嗰说话唔会佢写。佢写佢讲唔出，边度写得出啫？喂，我早两个星期就喺隔篱街撞到佢，都系着住新闻嗰套佢西装，星期六朝头早。系。跟住好远就见到佢，咦？
點解佢即係憔悴咗咁多，肥咗咁多啦，頭頭髮就即係咁亂曬啦。跟住佢又同我打招呼，就傾偈，傾傾好耐啦。即係傾傾下都話：我問你有冇曬心理準備啊？佢都全部都有啦。跟住話晏啲又會去睇下戲啊。跟住問啊呢排啊 baby 媽點啊？仲有冇做餐廳啊？咁樣佢即係問咗仲有冇做餐廳咧？已經知佢應該好耐未聽過你的消息。而佢當日寫過啲嘢嘅時候咧，係。你冇做餐廳之後咯，所以我都幾可判斷嗰啲嘢唔係佢寫嘅。咁應該就係俾人用個户口啦。係啊，而佢係嗰陣時係同邊個最親近咧？嗱，我而家唔再講啦。嗯，聽開你節目嘅朋友都應該知道係邊個噶啦。朋友，不要淚水。其實唔關呢啲歌詞啊。係。人生本多失意，嗰個就係、是、我都唔知點樣形容佢啊。咩為？佢嗰啲太撚飄啊！嗰啲 slogan， 嗯，佢個為咩啊？咩為下一代我都唔撚知，太撚飄啊！我唔撚記咗。咩？平凡的幸福，跟住又守護唔退唔守護平凡的幸福，係條女子。屌你老母！一係就57歲嘅平凡台灣女孩，一係就守護平凡嘅幸福。係啊，咁守護平凡嘅幸福點解會用咗？仲要有一個黃色波波氣球。點解咧？守護平凡幸福都有把年紀。會不會是他覺得咦美國隊長屌你老尾他講嘢都未必人信啦，又或者會口吻，正所謂好醜都係肉，即係我咁只能夠咁諗啊。而美國隊長佢又有啲對媽咪級有情意結嘅喎，嗱呢個唔係我講噶，呢個你都知。屌你好多媽咪啊，將啊美國隊長俾我啲 message 俾我睇啊，我冇同你講咩？但我冇睇過嗰啲 message 啫嘛，屌你乜幾真係咁好撚堅啊！咁震撼，係啊！而且啊，睇戲嘅時候啊，仲咩點樣？下次真係要問下佢。有人掃佢哋啊！我問過佢啊，佢話係啊，佢中意嗰啲啊，佢係啊，亦都唔奇嘅，因為佢屋企環境咧，咁佢特別對年紀大嘅女人咯。嗯，咁於是乎嗰個咁撚卑鄙、守護平凡幸福嗰條女，喺度生安白做，而我冇得罪佢喎，冚家產。但我到而家都同佢原慳一面，如果唔係我屌你個，兜手屌到打幾巴，打到個波度揈下揈下。哇！屌你老母，咁重口味。嗱，即係咁講啦。有人同我講話美國隊長，即係我而家唔係數佢啊。話成日出嚟會人請佢食啊，點樣？社運界都有幾多係咁嘅人。嗯。咁但係美國隊長咧，即係喺我嘅印象之中咧，嗱，我印象因為時間咁多年啦，即係咁多年都唔係話好 close。我咧就唔能夠咁樣聽人哋講就咩咧？我認為啊，美國隊長咧都係一個心地幾好嘅人嚟嘅。係啊，係嘅。佢但係佢就因為個佢唔會有機心嘅，冇機心絕對冇。屌你老味！咁你用話佢有機心，佢屌你阿嫲即刻屌你拜神啦！屌你老味！哎呀，我屌我菩薩啦！多謝你啦，就肯定冇心地幾好嘅。佢做好多嘢咧，其實咧即係拍。如果有朋友同我講。即係或者你覺得佢曾經喂呃過你食飯啊，即係嗰啲咧，佢未必有諗嗰樣嘢㗎。佢肚餓，你有人食飯，佢咪去咯。係啊，就係嗰種㗎咋。係啊，你佢唔會去諗錢嗰啲，佢係跟住話哦，但係佢有錢嘅，佢亦都唔計啊。咁我俾咯飲嘢，亦都 OK 嘅佢。嗯。咁但係當然佢好多時候係冇錢啦，呢個反而係問題啦。係啊。咁你就唔好諗住一定係呃飲呃食，佢係個根本上，即係我唔能夠話係冇思維啦，係一個好樸質嘅人。嗯。如果唔係，如果你淨係睇下佢參與唔同嘅社運團體啊，係好南緣北切嘅喎。咁你會有諗，究竟美國隊長係咩人咧？咁你話佢會唔會投共咧？嗱，我唔知道。如果有人利用佢嘅，佢可能會投共，但係共係唔會搞佢啊嘛。嗯，呢個係問題啊嘛。嗯。咁而家咁樣，即係我唔知道佢今次點解要審咁多日咧？會唔會係陪審團定係根本係有一啲醫學報告？咁有醫學報告，更加唔使審咁耐添啦。係啊，嚇咁啊，睇下點啦。呼籲大家唔好淨係即係顧住天琪嘅，仲好多其他嘅即係陷獄嘅人。而且你睇下容偉業呢單案件未完結嘅，佢係一個咧天生有輕微嘅自閉症嘅人啦。咁我都有時候食飯有撞到佢嘅，佢都思路好清晰嘅，佢一啲都唔係即係你大好多人諗到嘅咁嘅情況。所以佢今次咁嘅情況咧，我覺得佢好勇敢。佢都曾經係參加過香港嘅殘奧，攞過紀錄保持者嘅、游水蝶泳，代表香港嘅，代表香港50米蝶泳，我冇记错，咁喺咁嘅情况之下，佢已经四色添啊，真系好犀利。喺雨伞运动之中扮美国队长而出名嘅佢，因为参与旺角骚乱而被控7条罪。
当中的袭警罪、山东街和花园街的暴动罪三项罪名成立。对于这个热爱参与政治运动的超级英雄，有多少人想过他是一个拎白卡的伤残人士，要定期去葵涌医院复诊，患有自闭症。他17岁的时候代表过香港出战悉尼残奥游泳项目。有名气，即是你啊，即是话晒香港代表都是啊，即是一听到都是啊，觉得啊威噶嘛，第年轻总是会对将来充满盼望，他都不例外。将来睇下，即系如果环境好嘅，又睇下组织一个家庭啦，有工作啊，又有妻儿咧，再好啲啊，做好啲咪咩咯啊，买楼咯。